喂，大家好啊！2025年12月2號啊，而家咧上晝9點半，哇，好好天！今日咧有少少時間，不吐不快，咁就講翻兩句啦。即係時間好緊迫，我就冇時間，都學人錄嘢喺度。睇到兩個啞鈴啊，係嘛？一個大一個細係嘛？其實一樣重，一樣咁重啊，都係20磅嚟嘅呢兩個，係嘛？係咪正常呢啲16磅啦，兩個一樣大啦，係嘛？但係呢個咧一大一細，但係一樣重量，係嘛？就好似而家咁，而家香港啊，係嘛？咪喺度個個都講嗰單大埔宏福苑火災啊，係嘛？有啲做得唔好，有啲做得好，係嘛？咁咧就好多人都係讚消防，係嘛？尤其是有個英勇犧牲咗添，係嘛？話做得好，但係啲網友咧係唔會放過你嘅，佢都會喺呢度咧捉漏洞。最近開始咧就撩話啲消防咧就應該事前都要 check 好嘅，係嘛？冇 check 好即係失職，係嘛？即係你啲有搏命讚係嘛？佢就撩，係嘛？消防你哋讚得咁好啊，其實都係做錯嘢嘅咁樣，係嘛？幾狠毒啊！咁我就唔係去討論呢樣嘢，我又唔係好知詳情，係嘛？但係咧，火災之後咧就陸陸續續咁拉咗好多人，係嘛？咁事後工作亦都好艱巨嘅，去 check 人啊，入火場啊，其實應該就係我哋警察部嗰個災難後嗰啲 check 嗰啲死傷者嗰啲啦，咁就一般就係嗰啲咧，以前嚟講係嗰啲正在受訓嘅刑事偵緝處嘅探員咧，去做呢一 team 嘅，係嘛？做呢一 team 嘅去鑑證嗰啲死難者嘅。唉，咁警察係咪好辛苦啊？係咪有做嘢都係嘛？你唔好講現場嗰啲維持秩序㗎啦，係嘛？警察亦都相當辛苦，我覺得。咁後來再拉咗一啲司儀貪污啊、賄賂啊嗰啲咧，就廉政公署亦都出動，係嘛？而家陸陸續續咁喺度拉人，咁當然警察亦都陸陸續續幫手一齊拉，係咪先？係咪都做嘢？跟住救護員當然相當繁重啦，係咪啊？救咗之後有啲傷者，咪救護員去幫手啊？所以全部總動員，紅白藍係嘛？加埋呢個廉政公署，跟住帶到返醫院，當然啲醫務人員啦，係嘛？每一個人咧都有出咗唔少力嘅，即係我講政府部門啊，私人嘅當然更加有啦，捐錢嗰啲當然要讚啦，係嘛？賽馬會跟住李嘉誠先生係咪先？係嘛？霍啟剛佢哋家族當然都捐咗幾千萬啦，係嘛？當然仲有好多，咁就唉，死亡人數會上升嘅，我相信一路查落去，係嘛？你清咗現場就會睇下裏邊有冇啲，仲有冇啲殘骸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我今日主要就係覺得咧，即係除咗消防員咧，其實警察、廉政公署、救護員係嘛，醫務人員都係付出咗唔少。咁當然有啲係市民咧自己去幫手啊，或者現場有好多英雄故事係嘛，或者講到嗰個外傭啊，用個身攬住個少主啊嗰啲係嘛，應該都好多呢啲咁嘅 case 係嘛，有一個又抱住個細就拖住個腦咁你逃亡係咪先？
唉，咁而家希望嗰啲救咗嗰啲傷者唔好再惡化啦，係嘛？咁就，但係我嘅目標今日主要都係讚下，除咗消防員之外咧，都要對其他嘅部門咧讚賞。好，下次再傾。